ITT，我哋而家已經嚟到曼谷啦，相隔1個禮拜，我哋又嚟到呢一度啦。咁而呢一個先至係我哋原本 plan 嘅旅行啦，咁就係同男朋友一齊嚟嘅。咁今次咧，其實我哋上次咧就係舒適為主啦，今次我決定要大飲大食，係一個酒精嘅旅行，所以已經安排咗幾間 bar 咧，係好想去嘅。咁我哋今次3日2夜住嘅酒店咧叫做 Carlton Hotel 啦，咁佢就係距離 BTS 亞索站咧10分鐘路程左右嘅啫。咁我哋呢間酒店其實個地理位置 OK 嘅，我自己覺得。咁就附近仲有啲大商場咧，例如 Terminal 21啦，同埋呢一個 MSphere 嘅。我哋第一個行程咧就嚟到咧而家曼谷咧好熱門嘅一條街咧，叫做 Songwhat Road 啦。咁跟住呢一個咧，佢哋就話係好多文青小店啊、咖啡店嘅一條街，佢就好近咧 Chinatown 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去行下，發掘下有啲咩可以買，有咩可以食。第一間我哋 book mark 咗嘅就係呢間 Local Boys Coffee。你呢個咩嚟㗎？花生醬 coffee。哦，都係好signature咧，係咪？應該係。Yes, please. 我呢個係 Thank you very much. 佢嘅 Dirty Coffee， 都係出名嘅。試下佢呢個 peanut butter 嘅 coffee。唔係好濃，有少少純粹有少少花生醬嘅味咯，係。但係佢嘅口感就好濃郁咯。試下我杯 coffee。佢個奶係唔同香港嘅奶，即係香港咧其實間用嘅奶都係嗰種咯，但係佢呢個味好唔同，你試下。我個人覺得兩杯嘢飲都一般啦，所以如果冇時間嘅話，呢間我覺得可以 skip 嘅。試下咯，好啊。試下呢間。我哋行到差唔多街尾啦，跟住咧發現咗呢間食牛肉麵嘅，咁佢係似都好泰式地道傳統嗰種咯，即係冇冷氣嘅，跟住小店形式座位都唔多嘅，咁同埋佢得一款嘢食咯，就係牛肉麵啦，但係你可以揀麵啦，同埋揀個湯底，係啦，咁我就揀咗寬麵，你就揀咗米粉，係啦，咁我就同埋我會揀咗 beef with soup， 你就係咩嚟？你嗰個？正宗佢船麵嗰啲溝咗血嗰啲，係咯，咁我哋就試下啦。佢得70匹一碗咯，好抵食，好清喎個湯。雖然好平啦，但係佢都有齊，好似牛腩、好牛柏葉，係啊，跟住牛肉片咯，牛腩，應該牛丸咯。如果係咁，不過唔知點解白色。好，試下先。清得嚟咧，好似有啲藥材味嘅，同埋生菜味咯，有啲。哇！個寬粉係真係寬粉，但係好一劈就係咁。呢次擺火鍋，即係水煮魚嗰邊嗰啲。OK。個丸都好熟，我都想要啲辣。試下你個湯條。好味喎，好味啊！我同埋即係兩碗嘢，其實裡面啲料係一樣，只係個麵同個湯底唔同。係加咗辣仲好食，好食嘅，所以呢間推薦，地址放喺留言話俾大家聽。而家停咗雨，但係好熱啊，係濕焗咯。你
跟住我哋嚟到呢一間嘢咧叫 Coffee and Bun 啦，咁佢就係有飲品再加啲bun 嘅，咁佢 bun 咧就有甜嘅同鹹嘅，咁但係因為啱啱食飽啦，我哋就唔試啦，因為佢都係有芝麻味啦，有鹹蛋味同埋咩啊？豬肉嘅爆咯，就係咁，唔係特別吸引，但係我哋就買咗嘢飲呢個柚子嘅 Americano， 幾好飲，即係佢唔係似柚子，其實佢係橙咯，幾清新。發現咗有一間芒果糯米飯，同埋一堆人拍攝中。佢而家去買個芒果糯米飯食先。但係搵唔到邊個係明星嚟嘅，有冇啊？有冇一個似明星嘅人拍緊泰劇？呢個芒果糯米飯150。好靚啊！啲芒果啲色水，係我中意啲糯米飯冇咁硬嘅，超靚，見到多水又甜 ，good。佢哋拍緊戲啊！勁靚啊個女主角。Oh yeah, I need your water in your boat. Don't 呢個龍友啊，佢已經幫個女主角影咗好多相啊！而家佢啲相全部咁靚嘅，原因就係因為人靚。睇下呢個好靚啊！呢個好 pure 嘅菠蘿汁，40啊，好味！有啲食緊菠蘿雪條嗰種濃郁，嗰種濃度。咁我哋已經行晒呢條街啦，太多嘢食，太多 coffee shop 係飲唔晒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參考我哋去咗嘅，你哋自己再揾。就係呢一間 Kiwi Thai Tea 啦，相信嚟過曼谷嘅人都知道。雖然我第一次飲，呢個就係佢 signature 叫 On Cloud， 跟住就係其實係泰奶嘅刨冰，上面有 pink cream 咯，試下先。唔會好甜，同埋個茶味都幾出，即係真係本身泰奶嗰種茶味咯，再濃烈。好啊！轉眼間我哋嚟到呢個 Central Park， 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就係呢個係9月份先開嘅新商場啦。咁我哋就入去睇下有咩鋪頭行下。Let's go！ 已經見到好大個 Pop Mart， 好涼爽啊！個商場好大啊！地下最底嗰層咧就係 food court 啊，賣食物嘅嘢，跟住之後嗰幾層都係服裝店。而家出到嚟呢一個咧就係佢嘅 rooftop park。講俾你望，可以望到呢個景色。呢個就係網上面咧好多人影打卡嘅位，人山人海。
哋決定嗌呢個 honey lemon lemonade，因為我見佢嗰個 honey 係泰國製，想試下，好似都幾正。呢個都好吸引。跟住呢個係 Thai crispy pancake。Thank you。15匹啫。好，咁呢邊咧就係真係熟食嘅地方咯。我哋就唔喺度食啦，不過我影下俾大家睇先。好香啊！除咗泰式之外咧，都有啲西式嘅嘢食咯，都幾多元化嘅。呢邊係 pizza， 跟住裡面咧係超市嚟嘅。跟住隔離呢邊都係咯，有中式添，有金牌燒鵝，我見到好多嘢食，都好多人啊！大家都應該知道佢係新開咧，就過嚟望下咁樣。我哋咧已經行完個商場啦，咁冇乜特別好多嘢想買嘅，咁但係我覺得因為咧佢真係新開咧，有好多鋪咧都仲未開晒啦，咁相信咧之後咧佢開晒所有嘢之後都會人流幾多咯。而家咧就去到今日最期待嘅行程咧，就係去 cocktail bar 飲酒。咁而家應該會搭 BTS， 因為好近 BTS 站。係啦，我哋第一間 bar 咧就係叫做 Bar Saffron，咁佢就喺W Hotel 入邊嘅，都幾靚，喺呢棟嘢入邊咯。點解揾呢間吧咧？就係因為我見佢喺2025年咧就係 Asian Best 50裏面排第48嘅，咁所以咧又近啦，就即係順我哋嘅路程，咁所以就決定揀呢間。第二就因為咧佢開得早，而家5點幾咧佢已經開咗啦。咁不過我冇諗過原來佢係屬於 W Hotel 咁。講翻就係佢啲 cocktail 咧，其實佢就話 signature 咧都有16款嘅。咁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講就話呢一間 mansion 啊。其實有分4個 era 嘅，咁喺每個 era 裏面咧都有4款 cocktail 咯，係啦，咁佢每個 era 咧都介紹咗一款 cocktail 俾我哋，咁聽完之後我哋都覺得好吸引啦，咁啊決定咧每個 era 咧都會揀一杯嚟試下。Cheers！好多辣粉喎，你睇下。唔係呢個就咁 paprika powder 嚟嘅，唔辣嘅。但係佢個醬先辣。哦。佢個 curry sauce 好辣，然後配呢一個咧好夾。係啦，佢呢個係 Margarita 嘅變奏版。OK。我啱啱嗰個嗰杯咩啊？咁啊入邊嗰嚿結咗冰嘅番茄嚟嘅，咁佢就慢慢溶咗一陣咧，佢而家就切咗俾我試下個番茄。真心冇諗過佢會幫我哋切，我以為佢成個咬咯，唔知係咩味，佢仲有埋鹽同 pepper 俾你點。我如何？應該算唔算啊？好似好生咁。好似番茄冰咁。我呢一杯咧就係 The Present 裏面嘅其中一杯啦，跟住佢就話係Classic 嗰個 Paper Plane 嘅一個變奏版，試下先。好易入口，即係雖然佢係 whisky 嘅base，但係感覺有啲似飲咗芬達咯。即係芬達溝出嚟嘅果汁味好重喎，其實佢就話上面滲咗少少 pepper 添嘅，有少少 spice， 但可能因為食咗你頭先嗰個餅咧，咖喱係咖喱咧，所以冚過咗。
呢間吧嘅環境真係好靚，尤其是裡面嘅裝修，而且佢嘅服務咧都非常好，我覺得係真係酒店嘅級數啦。佢每次嘅講解都好詳細，而且佢後院咧都好靚啦。最後就係佢嘅 cocktail 真心好飲，而且有故事性咧，所以我非常推薦呢間吧俾大家。話咁快，我哋嚟到第二間吧咧，咁都係行10幾分鐘，有間叫做 Vespa 啦，咁佢都係喺2025年咧50 Best Asian 嘅吧裏面咧排第29喎，係啦。咁但係咧，我再上網睇咧，原來咧佢由2016年咧已經晉身咗喺頭50咯。咁所以其實係連續9年定10年係啦，咁就已經都係喺頭50度，所以都好值得一試嘅。One sip and one wine. Thank you。間吧嘅環境氛圍都好正，而且佢嘅 cocktail 咧簡單得嚟咧又好飲啊，所以都推薦呢間吧俾大家。我哋已經喺頭先嗰間吧飲咗一杯啦，因為咧我哋約咗7點9咧就會去附近一間日式居酒屋食嘢啦，就會行過去啦。咁我都好期待呢一餐。我哋行咗10幾分鐘就到咗呢一間日式嘅居酒屋啦。咁我哋睇咗個 menu 咧，其實呢個選擇就唔係好多嘅，不過咧睇嚟都吸引啦。咁但係佢咧，我哋要事前要 book 咗位先至嚟嘅。佢拎咗一個咩 local spirit 俾我哋試下。呢個冇送件，呢個冇件。This one. OK. I order this one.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我哋本身問佢嗰個 local spirit 係乜嘢啦，咁佢有2款嘅，之後就話可以試下，跟住佢就斟咗幫你飲。之後我發現係嗰個咩 black sticky rice 係冇咁甜咧，啱飲啲，有啲 sparkling 感覺咯，所以就嗌咗個。呢個 snack 好泰式，有嗰醬夠辣。好食啊！下面嗰個咩 coconut pancake 上面就係蝦啦，跟住係冬陰功醬，夠辣咯。冬陰功咖喱。好味。好味。呢兩個使50蚊。試下呢個先，呢個係 pork belly。呢個咧係豬下扒肉啦，睇落咧好似豬頸肉嘅，但係咧佢冇豬頸肉咁爽口，好食。so far 食咗咁多樣嘢都好好食。蟹肉炒飯，佢唔係出邊嗰種咧好大嚿嘅蟹肉咯，佢係真係拆出嚟一齊炒。而家試下。個 texture 好豐富，佢有啲炸蒜啦，跟住佢蟹肉嗰啲鮮味咧爆出嚟，好好食，正，一定要嗌呢個。勁好食，呢間嘢非常推薦，尤其是如果嚟咗嘅話，一定要嗌個炒飯同埋頭先嗰個蝦嘅 snacks。我覺得嗰個豬下扒肉咧，如果你2個人嚟嘅話，可以 skip 嘅，因為真係份量有啲多咧，食完嘅話真係會有啲漏咯，係啦。咁但係如果多人嚟嘅話，係可以嗌嘅，真係好食嘅咁樣咯。最後就係咧，如果頭先我哋冇去到頭先嗰2間吧飲咗3杯 cocktail 咧，嚟到呢度咧，我好建議嗌酒，因為其實佢大 bottle 咧最平都係300零蚊咧，其實係非常值得嗌咯。雖然佢係泰國嘅紅酒啦，咁但係我哋之前都飲過泰國嘅酒咧，其實我覺得係都唔差嘅，咁所以係值得一試噶。咁所以呢間嘢非常推薦。好，我哋翻到嚟啦，我都決定快啲嚟個 room tour，因為費事聽日瞓亂咗張床。咁一入嚟咧，已經覺得個空間感非常大啦。咁呢邊咧就係擺篋啊，可以掛下衫嘅地方咯，嗰邊跟住個廁所不得了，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旗杆啦，跟住呢度係馬桶，再加呢一邊
都有個浸浴嘅空間，非常正。好，嚟到呢邊台啦，咁可以喺度化妝啦，跟住電視啦，跟住就有張應該係 king size 嘅大床啦，就係咁樣啦，個感覺都非常好。咁聽日咧就再俾大家睇下我哋出邊望到咩嘅景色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完啦，已經9點幾，同埋好攰啦。咁我哋準備下就早啲瞓啦，聽日見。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share、subscribe 同埋 lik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